咁嘅情況喺 A 嗰度，A 都有㗎，2A 係咪？呢個 B 嘅3同埋跟住3嘅 A 都係㗎。咁佢英文係叫 homestay 啊嘛。唔係咁，但係你而家呢個 homestay 一定係指香港㗎啦，唔會包括大陸㗎啦，啱唔啱？係嘛？好清楚㗎嘛，係咪？不過寫就係咁寫啫嘛。咁冇人故意特登去混淆呢個本國就係指你可以分中國內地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唔係你寫翻香港咁，但係呢，因為最重要嘅就係個締約國嘅問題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呢個本國嘅 homestay 嗰度咧，就係話就兒童而言，指該兒童慣常居住的締約國家嘛。咁解釋咗本國嘅意思喺度㗎啦嘛。所以係唔應該有呢種懷疑咯。但係你夾硬要講都得嘅，政治上咁嘛，落樓啊，我翻大陸都係本國嘅咁，但係法庭唔會判你贏㗎嘛。唔係，但係我所理解嘅就係其實法庭講緊係司法管轄區啊嘛。即係香港嘅法庭，當然嘅司法管轄區就係香港啦，唔涉及內地啦，亦都唔涉及台灣啦，肯定。即係講緊嘅只係香港啫嘛，所以佢處理嘅只係香港司法管轄區所發生嘅問題，就係嗰個小朋友可唔可以離開香港司法管轄區？咁如果佢唔可以離開司法管轄區嘅話，同時喺呢個條文裏邊，佢講得好清楚㗎嘛。佢喺即係話呢個18條嗰度1嗰度，在本條中，本國括弧 homestay 就某兒童而言，指該兒童慣常居住的締約國家。咁呢個締約國家就包括就係等於個司法管轄區，係咪？因為你中國唔係呢個海牙公約嘅締約國家嘛，係咪？有晒呢啲前提，就唔可能有呢啲混淆。否則如果你改寫成為香港又大件事嘅喎，又係咪？